Hello，小朋友，我係希婷姑娘，歡迎收聽小不點大夢想系列。呢個系列會介紹好多傳奇人物小時候嘅故事。今日要介紹嘅人物係岩士唐。有冇小朋友知道佢係邊個嚟呢？冇錯啦，佢就係第一個登陸月球嘅地球人。岩士唐細個出世喺美國嘅俄亥俄州，係屋企嘅長子。喺佢啱啱學識行路嘅時候，佢嘅爸爸帶佢去克利夫蘭市欣賞競技飛行賽。當佢見到飛機喺天空上面穿梭，就決定要成為一名飛行員。岩士唐第一次搭飛機嘅時候，先係6歲咋。16歲生日嗰日，岩士唐俾自己嘅禮物就係考取夢寐以求嘅飛行駕照。佢喺學識揸車之前就已經識揸飛機㗎啦。嗰個月，岩士唐展開咗第一趟嘅旅程，自己一個飛行。岩士唐非常想學習所有同飛機有關嘅知識，大學主修航空工程嘅專業。但係因為被派去參加韓戰而中斷咗學業。戰爭嘅時候，岩士唐嘅飛機曾經被擊落，佢嘅英勇表現獲得咗3枚飛行勳章。戰爭之後，岩士唐完成咗學位，成為一名測試飛行員。佢駕駛著名嘅火箭動力實驗機 X-15。以每小時接近4000英里嘅速度飛到大氣層嘅邊緣，抵達天空同埋外太空嘅交界。當岩士唐得到消息，知道美國嘅太空總署喺度揀緊太空人參與首次任務，佢即刻提出申請。雖然報名已經有啲遲，但好彩一位喺總署嘅朋友將資料收咗落嚟。佢知道岩士唐會係呢份工作嘅完美人選，結果亦都證明咗佢係啱㗎。岩士唐嘅首次任務令佢成為第一位將太空船同火箭連埋一齊嘅太空人。但係小小嘅太空艙後嚟旋轉失控，爭啲就攞走佢條命啦。佢不得不緊急降落喺海嘅中央。呢個壯舉令到太空總署確定岩士唐擁有足夠嘅經驗、技能同鋼鐵般嘅勇氣，可以駕駛太空船飛向月球。另外2位勇敢嘅太空人艾德林同埋柯林斯都加入咗第一次登陸月球嘅行列。喺西元1969年7月，岩士唐就同佢嘅隊友啟動咗阿波羅11號，展開登陸任務。升空嘅時候，太空船劇烈搖晃，好似佢哋忐忑嘅心情。直到順利抵達外太空，一切先至徹底安靜落嚟。佢哋用咗將近4日先至抵達月球軌道。柯林斯留守喺太空船入邊，而岩士唐同埋艾德林就入咗去鷹號登月艙。古代天文學家曾經誤以為月球上面嘅黑影係海洋，所以月球唔同區域嘅命名成日都同水有關，例如靜海。當岩士唐同佢嘅同伴終於降落喺月球嘅靜海基地嘅時候，淨係剩返30秒嘅燃料咋。當時全世界都注視住岩士唐踏出左腳，踏上咗月球表面嘅嗰一刻，佢成為咗歷史上第一位登陸月球嘅人類。呢個係佢個人嘅一小步，但係人類嘅一大步。突破性嘅科技帶人類抵達月球，但係返去登月艙，佢哋發現引擎嘅點火裝置壞咗。多謝嗰支塞得入開關嘅筆，即時開啟咗太空船，令到岩士唐佢哋可以平安返去地球。返去地球嘅太空人簡直成為咗超級巨星。喺紐約，彩色碎紙片好似雨一樣墜落，世界各地都舉行
人類成功登月嘅慶祝活動。但係對岩士堂嚟講，冇嘢比返去探索太空嘅日常工作更加好啦。直到今日，岩士堂嘅腳印仲留喺月球表面，不受風吹雨打。通過每一小步，可以化不可能為真實。呢個係小不點岩士堂俾夢想家最好嘅禮物。好啦，今日嘅故事講完啦，多謝你哋收聽。聽日又會講下一位小不點人物啦，拜拜。